係嗰網友嗱，呢條片我琴日第一個時間呢個新聞我睇到，我覺得好震撼。我等咗10幾個鐘頭，等進一步嘅解釋，冇任何解釋，一路係徹底嘅空白。於是我覺得我唔講唔得啊！屈老爺，今年有啲特別啊！哇，真係好好味啊！屈原投江2000幾年，從來未食過咁震撼嘅粽啊！台南傳統粽老腩啖啖肉，至尊惠州粽蛋黃超滿足，棗蓉鹼水粽軟糯添口福，早鳥最低78蚊兩隻。我都要去香港俏貓貓超市掃貨。88蚊兩隻啊，剩翻3幾百隻，大家買埋佢，呢個係好啦。單嘢點呢？令我震撼嘅就係我哋知道嘅事實，我係盡量要用，因為我好中意，我係好緊張細路仔嘅。自從即係幾十年來，我都係好中意細路嘅，所以我係會縱我啲細路嘅。我覺得呢個係我嘅弱點。我見到細路受難，我覺得非常之難過。但呢單嘢係完全令我震撼啊！媽媽朝頭早跳樓，10個鐘頭後個女童跳樓，中間10個鐘頭發生緊咩事呢？嗱，首先個新聞就講，我就係知道得幾行嘅新聞咋。嗰個媽媽同個女因為讀書嘅問題發生衝突，咁個媽媽就係俾人發現跌咗落樓，個女童係報警嘅。呢個係10個鐘頭之後喺同一個地點嗰度，個女童跳咗樓。第一個問題我係想問啊，呢10個鐘頭有邊個喺度照顧緊佢呢？你可以想像得到嘅，呢個係嚇。如果有好多人照顧佢，俾好多 attention 佢，佢冇乜可能會跳到樓喎，係咪啊？一個媽媽因為佢而跳樓嘅女童，喺呢10個鐘頭內有咩人照顧緊佢？佢有冇親人？如果冇親人，點解社會福利署冇人睇住佢？呢個係第一個問題。第二個問題，佢點可能喺現場嘅呢？我唔明白啊！你諗下，佢目睹媽媽跳樓呢個現場係幾震撼嘅。你就算你保護得佢好好都好啦，唔俾佢接近嗰啲騎樓啊嗰啲地方度啦。佢望落去望出去，佢會有咩感覺呢？有乜可能佢會喺現場嘅呢？呢個係呢個現場呢係變咗個要調查嘅現場啦。咁就係個女童啊，點解冇人帶佢離開呢度呢？你知道喎，你見到你媽媽咁樣跳樓係因為你而跳樓，你係即刻有好大嘅創傷，急性嘅創傷。咁嘅情況之下呢，就係留喺現場呢，係非常非常之不可以想像嘅事嚟嘅。呢個係呢個係第二個問題。第三個問題，當有個12歲嘅女童，佢媽媽因為佢同佢衝突而跳樓，你有冇即刻拎佢去做危機評估呢？有冇俾心理專家立即去輔導佢呢？你睇唔睇到呢個危機呢？我係唔明白喎。呢個係如果做完評估，認為佢有可能自殺嘅，有冇可能將佢擺翻去現場呢？第4個問題，佢係咪一個人喺度啊？呢個係點解可以俾佢跳到樓呢？呢個係有冇足夠嘅 attention 呢？第5個問題，有乜嘢成年人喺度陪伴緊佢啊？嗰個人係唔係有 negligence， 係唔係有疏忽啊？我完全都唔明白，一個12歲嘅細路女就係同媽媽因為教育問題有衝突，個媽媽竟然激氣到跳咗樓。咁呢個可以，佢媽媽你可以想像佢媽媽都係有啲呢個憂鬱症，住喺太古城呢，就個家庭環境
唔係好差，我哋完全唔知道佢係咪單親家庭，係咪破碎家庭，有冇其他人。但係任何人都知道，12歲嘅細路女呢係好容易自殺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嗰陣時呢，好多嘅荷爾蒙分泌，嗰啲荷爾蒙呢係會紊亂嘅，呢個就係好容易導致衝動嘅。咁點解喺一個咁嘅情況之下，竟然可以喺同一個地點10個鐘頭後再俾佢跳到樓呢？呢個我完全唔明白喎。我唔係喺度指控任何人，因為我唔知道答案。佢嘅家庭究竟係點啊？個經過點啊？咁樣冇交代過。我只係覺得不可思議啫。我頭先問嗰幾點，有冇作過足夠嘅心理評估？點解會仲喺現場？點解仲會喺現場？有冇足夠嘅人陪伴？呢個有冇足夠嘅人安慰？所以我希望有人講嘅事實俾我聽。但係我留意咗10幾個鐘頭，冇人講嘅答案俾我聽。我等咗10幾個鐘頭，冇人解釋究竟發生咗咩事啊？究竟發生咗咩事？首先我話俾大家聽，香港每年擺喺社會福利嘅錢咧係過千億嘅，千幾億嘅。我哋有無數嘅社工，呢啲咁嘅情況，我哋又有防止自殺又撒瑪利亞會，係冇一個人會俾 attention 去處理呢啲人咩？成件事係我唔能夠理解嘅，呢個係。第二，我係唔能夠理解點解冇人報導嘅。點解冇人報導啊？我知道涉及 junior 嘅涉及呢啲嘢呢係要保護私隱嘅，但係呢個唔係性犯罪，而且佢當事人呢就已經係過咗身。我解釋俾大家聽，咁樣呢就牽涉第二個問題。我問下你，呢樣嘢係唔係可以被隱瞞嘅呢？即係話呢個細路女學校聽日佢啲同學發現唔見咗佢，你估啲細路女嘅同學知唔知道係呢個細路女出咗事呢？佢嘅同學佢嘅根本係成間學校嘅人都要作出心理評估同埋輔導。如果唔係咧，全部有危險。你諗下，坐喺我班入邊嘅同學隔離嗰個媽媽跳完樓之後佢跳樓，你會有咩感覺啊？呢個嘢冇可能係秘密嘅。點解香港嘅新聞媒體係竟然可以冇人揭露嘅呢？點可以冚得密呢？因為你一知道係太古城邊度跳樓，從來嘅 investigative reporting 呢，就已經有人去問下啲鄰居問下呢啲人。你至多就唔講個名嘅啫。你相當嘅 situation 你實會知道㗎，係咪？係唔係警方或者社會福利署有警告到香港嘅新聞？因為呢樣嘢嘅失責而係咧唔準報導咧，呢個咧我冇辦法唔懷疑嘅。呢個就係有冇人可以解釋俾我聽？香港嘅新聞界喺度做緊乜嘢嘢？咁重要嘅新聞，咁慘嘅事，10幾個鐘頭一片黑白，一片空白。不能解釋，我哋香港社會做緊咩事？香港社會做緊咩事？哇！行山都拎高科技拐杖，幾錢啊？幾百蚊，幾百蚊，我10蚊都搞掂啦。我買嘅唔係貴，係安心。我呢支10蚊咋，一樣行到山。不過我呢支輕好多㗎，碳纖維拎成日都冇咁攰，高度可以調，啱翻自己身形。咁又幾方便喎。按一下，前面即刻照得清楚，日光日白都開燈。真係有時長按呢個掣會響求救聲，講到好似救命咁，最好永遠用唔着。落雨啦，快啲行！條路開始滑，小心啲！哇，差啲仆低！哇，慢慢嚟，捉實我。你支杖又真係幾穩喎，推一推尖齒就出嚟，咁樣真係實好多喎。慘咯，天氣好差啊！有冇人啊？我哋喺呢度啊！咁大雨，佢哋聽唔到噶。而家點算？等落去唔係辦法。
咁仲可以點？而家真係要靠佢。哇！真係好大聲啊！聽到聲，見到燈喺嗰邊，佢哋見到我哋啦。頭先笑你係我錯，幾百蚊，原來真係唔係買貴啊，係買個安心啊！幫我都買一支啦。碳纖維超輕拐杖，照明、支撐、防滑、求救，守護每一步。咁優質又咁抵嘅產品，梗係快啲嚟俏貓貓生活百貨度買啦！佢有6大特色嘅，就第一就係輕，第二就有燈，第三就係有呢一個聲音啦，求救信號啦，可以幾里外都聽到。呢個超音波，個音波好高，咁就有防震啦，有個彈弓啦，防震啦，有個尖啦，呢個就係你要學呢啲咁嘅可以行滑嘅路啦，行泥路啦，係我揾咗搞成年嘅喎呢支嘢。而家咧父親節要講父親的父親，父親的母親，母親的父親，母親的父親，母親的母親，整咗個 package 俾大家。呢個孝敬好似我啲咁嘅人啦，獵戶素、活髮素、手臂式血壓計、行動拐杖，加埋600蚊，呢個係超抵嘅大家買一支俾你哋阿爺阿嫲阿爺或者外公，呢個就係呢度唔入得啊，有活動搞緊。我係嚟參加活動㗎噃，睇粵曲啊嘛，我嚟過好多次啦。想博懵阿蘇，65歲以上先可以參加。你自己睇啦，我有冇資格入去？你80幾歲㗎啦，點解睇落完全唔似？頭髮又黑又濃密嘅？全靠我最近換咗呢隻全新第3代雅烏樂啊嘛。咁正，去邊度有得買啊？我係俏貓貓生活百貨度買㗎。日本專利銀離子配方，魚光自然變深色，添加全新修護成分，染髮同時從髮芯修復受損，溫和冇刺激，簡單一搽，無需沖洗。咁優質又咁抵嘅產品，梗係快啲嚟俏貓貓生活百貨度買啦！